開心。其實咁啊，兄弟，因為我有一個，我同阿偉豪咧前一排咧做嗰個祈禱嘅。喺祈禱當中，我有畫面咧就見到偉豪咧，佢真係上咗天堂嘅。一望佢一上邊望落嚟咧，係好開心嘅。偉豪，當我哋咧有時去聚餐啊，或者其他節目嗰時咧，你係我哋 VIP 嚟㗎。如果隨時過嚟喺陪我哋飲下酒，或者你食下煙仔，同我聚下舊，花沙年嚟睇睇我哋，唔好整我哋啊！肥仔，你都愛惜啊，肥仔，偉豪，愛惜啊！邊度見啊，肥仔？邊度見啊，肥仔？偉豪，先好啊！你係我哋嘅英雄嚟㗎，肥仔。拜拜，肥仔。我接咗咯，呢度先跑步啊。係啊。